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款壽土蓮花。唔少人咧都會選擇喺神誕嘅日子咧入廟參拜祈福，希望神明有求必應啊嘛。咁壽土咧就代表住健康啦、長壽同喜氣啊，經常咧就會用作神明生日嘅供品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壽土嘅接法。睇片之前呢，記得要喐喐手指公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壽土嘅接法呢，其實同菠蘿呢都係大同小異，甚至乎係更加簡單添啊！咁我哋今次呢就會接7層嘅壽土啦，我哋就會分做3個部分嘅，分別係1層底座、6層嘅壽土身同埋壽土個墩墩。咁一共呢需要43張蓮花金紙嘅，同樣呢亦要準備衣夾啦，同埋1支白膠漿。底座呢就需要釘書機。好啦，即刻睇下點接啦！首先呢都係白色底向天啦，咁啊呢個左下角呢就向上接個三角形。嗱，總言之呢，接好呢就要見到蓮花金3隻字係對正自己嘅，然後呢就向右打動張紙，好似隻旗仔咁啦，向上接個三角形啦。嗱，細心嘅朋友呢，相信留意到呢個蓮花花瓣好靚啊！咁我擰向背面啦，就會見到左邊呢就係開口位，然後呢就向入邊接個三角形壓接痕，之後呢就左右兩邊呢都接三角形。好啦，反轉背面，將兩個細嘅三角形呢就壓接痕啦，然後打開。再將兩個細嘅三角形呢放入去收好佢，咁就已經接近完成噶啦。嗱，依家呢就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嚟嘅，有花瓣一面對住自己啦，就可以睇住呢條金色痕呢就對半接好。接好咗嘅梯形呢，就將左右兩邊再接個三角形啦。咁接好呢，將兩隻角夾實，再打開面頭嗰個開口啦，基本就完成噶啦。咁底座呢，就一共需要6隻喎，咁我哋快鏡呢，就接多5隻啦。接好晒就可以組裝個底座啊！首先呢，就見到蓮花花瓣呢面呢要面向天嘅，然後呢兩邊三角形對齊啦，就再用釘書機釘好。每邊都要釘實嘅喎。咁釘好呢，初形就出咗嚟啦，但係未完成㗎。咁啊反轉底部啦，喺兩個接觸面嘅邊緣呢，就打後釘。主要咧就係確保底座形狀咧唔好變樣啦。咁釘好咧就反翻轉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可以調整下個墩墩位。咁6隻咧都要翹一翹嘅喎。咁第一部分嘅底座咧基本上就完成好啦。呢條片真係用咗好多心機㗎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呢，記得要俾 like 鼓勵下我哋啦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按讚分享嘅人呢，一定會事事順利，身體健康啊！然後咧就嚟到第2部分嘅壽土身啦，咁咧就要準備接36隻蓮花金嘅，其實咧都係同一種接法嘅啫，但係最後有個步驟咧係唔一樣嘅。咁我哋咧就快速接一次啦，接到等腰三角形嗰度咧，我就再同大家講講啦。
嚟到呢度啦，有花瓣一面咧就對住自己啦，咁啊將三角形對半折好，咁見到梯形啦，就左右兩邊再折個三角形啦。最大分別就喺呢度啦，咁啊將拇指同食指咧捅入兩個底座三角形啦。呢個咧就係壽桃新嘅做法啦，咁就需要36隻嘅。咁我喺較早時間咧亦都折好咗36隻噶啦，咁依家即刻就去組裝部分啦。底座咧就需要6個衣夾，有一隻咧要零舍同另外5隻咧唔同色嘅。咁咧就攞翻個底座出嚟啦。嗱，先攞第一隻嘅壽桃腳仔出嚟，咁咧就將腳仔咧去夾落底座嘅罅隙中間度。咁咧就喺腳仔嘅底部咧搽白膠漿啦，再垂直向下夾落底座嗰條罅隙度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咧然後咧就再用呢個衣夾幫手定型。咁啊，盡量啦，將尖端位咧對好底咗嘅粒位。通常每一層嘅第一隻咧，我就會用特別色嘅衣夾去定型嘅，其餘4隻咧就用同一款顏色嘅衣夾依次序咁排落去啦。跟住就開始夾第二隻啦，都係一樣啦，搽膠水啦，再垂直向下夾，如此類推啦，我哋就快鏡啦。大約俾40秒時間等膠水乾呢，咁就可以攞走衣夾，開始另一層啦，都係盡量將個尖端位呢對好上一層嘅粒位啦。哇，話咁快第4層咯！第5層啦。第6層啦。
嚟到最後一層啦。嗱，我哋咧就完成咗7層啦，意味咧已經完成咗9成噶啦。第3部分咧就係壽桃嘅哚哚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咧加或者唔加都得嘅。咁我就示範加呢個哚哚嘅做法啦。同樣咧就打斜對接蓮花金接嘅三角形啦。然後咧就攞中間位置，將兩邊咧就捲成圓錐體狀，再揾釘書機固定啦。然後咧就將呢個底座咧收平佢，逐少咁接平佢啦，接到盡量平嘅。咁再搽膠水，然後黐落去啦。大約咧就用手固定10幾秒，幫手啦。好啦，等膠水乾晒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除咗神誕供壽桃俾神靈同菩薩之外咧，如果屋企有老人家想祈求平安健康咧，其實神主牌供一個壽桃咧都係好好嘅。咁講開神誕啦，除咗準備醫寶啦，其實咧裝香都好重要。因為裝香咧，除咗係供奉神明啦，亦都係同神明互通訊息嘅途徑啊。咁幾位師傅都教我啦，敬神祈福嘅時候咧，就最好用到上等嘅沉香，用靚香咧可以事半功倍咁話。我認為咧自己屋企啊點都要用靚香嘅。至於入廟咧，如果裝完香好快被收走嘅話，我就唔太捨得啦。唔知大家又會唔會呢？同埋如果大家用開邊隻靚香呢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中意我哋呢條片呢，就記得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我哋嚟緊呢會分享更多嘅元寶節法同埋玄學資訊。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